啲宵夜下午茶，係今日嘅題數，不過算啦，下次先。好耐冇見，所以係啦，重新再開翻個 channel 啦。今次頭先背景音樂好大聲啊，所以要再錄過，希望大家今次聽得清楚啲啦。講翻今次間 cafe 啊，佢叫 Krokante， 係一間意大利 cafe 嚟嘅，有2個意大利人喺度做嘢，我估應該係老闆啩。店入邊啦有好多嘅意大利食品賣嘅，入到去好似喺意大利嘅士多咁樣。喺網上面 search 嘅時候啦，就見到好多人介紹呢個叫 Schiacciate 嘅三文治，應該係意大利嘅三文治嚟嘅，可惜去到已經賣晒咯。不過我都嗌咗杯特色嘅 ice latte， 其實都唔知係咪 latte 嚟嘅，因為裏邊有朱古力嘅，竟然係有朱古力醬，而且唔單止個杯裏邊有朱古力醬，杯邊仲有黐晒好多嘅果仁碎喺裏邊，賣相係真係唔錯嘅。味道方面啦，咖啡味唔係太濃，但係配合埋朱古力味呢係啱啱好嘅，又飲到朱古力味，亦都飲到咖啡味，而且仲可以食到啲果仁添，一次過可以話滿足晒3個願望啦。其實呢一杯嚟講呢係好易入口，相當之唔錯嘅。另外呢，仲叫咗一個 cinnamon bun，味道都唔錯。不過香港人啊嘛，如果可以食就會正啲咯。唔知大家會覺得好奇怪啦。咁我介紹嘅地方啦，似乎唔喺香港嚟喎。係啊，其實我而家去咗一個叫愛丁堡嘅地方啦，咁喺度生活。咁未來啦，我會繼續分享教整蛋糕嘅知識啦，同埋會同大家分享喺度cafe 或者係一啲日常生活嘅事情，都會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的話啦，咁可以留意我影片啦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支持下我嘅 channel 啦。下次再同大家分享，我哋下一條片見啦，拜拜。